Sorry no cure。嚟做自己嘢。爸比，出嚟幫手攞嘢。Bobby，啊，嚟緊。下次見到Vincent啊，要叫佢將啲蛋換去蘋果啊，反正莫比都冇食噶啦。好掛住真嘅 Roti Prata 啊！點解媽媽唔可以同我哋一齊嘅？哦，你真係話我整嗰啲Roti唔係Roti啦？哎呀，講真啦，如果同個 Vincent 講啊，咪又係同個姓海講，睇佢驚佢咁。我唔中意個姓何嘅咯，成班人啊好似爛仔咁啊！食咩啊？佢哋啊係我哋唐人嘅英雄嚟㗎。我警告你啊，唔好加入佢哋啊！聽到冇啊？唔好以為我唔知你諗緊咩啊！仲有你啊，見到個姓何嘅要小心啲啊，知唔知啊？佢關我咩事喎？Bobby，食嘢冇兩頭望，唔係仲以為你撞邪啊？嗯。你有發現啊？哦，如果有蚊就點蚊香啊！仲有記得唔好開窗口，唔係你細佬又會。知啦。啲盒掉咗真係西音咯。不過如果唔掉嘅話，唔掉嘅話，你就唔可以帶更多入嚟啊嘛！講得千次啦，都唔明點解係都要開電話鋪嘅喎。我哋都唔知我哋幾時先有線。唉，遲啲啊，佢哋諗到點樣隔離電話同社交媒體啊，好快就可以用噶啦。到時啊，我要喺市區度開最大嘅電話鋪，然之後賣翻我哋祖國嘅電話。係啊，你都可以繼續搞翻要家噶嘛。最緊要啊，唔好同邊成家叔做嘢啊。今朝啊，經過廠嘅時候，佢仲喺度牙刷刷。啲出賣唐人嘅事啊，似佢咁嘅漢奸先做得出。喂，咪叫咗你掉咗全部屋住嘅相嘅咯，睇咩啊？真係估唔到啊！一場交通意外。搞成今日咁，哇！咩交通意外咁簡單啊？全部佢哋 plan 好晒㗎。你又唔知？梗係知啦！你睇佢哋網上寫咩？哦，你冇份寫嘅。哇！我啲點同啊？我屋企係正義嗰邊㗎嘛。正義？你連祖國喺邊你都唔知啊？你企邊邊㗎？咪唐人嚟㗎。我淨係知道一場咁細嘅交通意外根本就唔應該搞成我哋今日咁咯。其實覺得而家都 OK 啊，幾完美啊！唔講多晒。喂喂！
我知你而家好唔爽，但係你成個充滿仇恨咁，抹得都救唔返嚟㗎啦。好啦，咁而家開始，我心入邊淨係塞滿好多愛，好冇？咩好多愛啊？好多女人咩？講真啦，如果你同啲仔女唔喺度啊，我都唔知點算。哦，咁做我哋死啊！唔好咁啦，俾你感受下我愛啫嘛。喂，咩事啊？有馬拉人啊！嚇？喺廚房啊！收咗啦！依依，翻入嚟，做咩啊？喂，行開啊！你做咩啊？爸，翻嚟啊！佢只係個細路女咋？細路女？係啊，睇嚟只有8、9歲。慘啦，梗係俾人留喺度啊！如果俾佢哋發現啊，我哋先慘啊！得啦，你去瞓先啦，因為我哋執啊。幾多細腳啊？啊，瞓啦。去啦。我助你。喂，阿成啊，成，你放手啊！放手啊！你嚇親佢啦，嚇親佢啦！拉住我做咩啫？由得佢，冇拉住，放手！喂，杜倫，喂，爸，咩事啊？你阿貓啊，本來我可以捉到佢㗎，係只係落咗個貓。係貓就好啦。喂，I kasih Caca, keluar dari rumah sekarang. Kalau tak, I report sama orang yang ada senapan. Turun! Hui! Jangan cakap I tak kasih warning. 成，去邊啊？阿成，阿成，去邊啊？去邊啊？佢自己攞嚟㗎。你而家走去同佢哋講，佢死緊㗎，細路女嚟㗎咋？我唔理啊，我先會為佢坐監。放手！你去咗以後都唔好同我講嘢。珊啊，你理佢咁多做咩啫？我哋會坐監㗎，25年啊！有咩事我自己一個人孭。你諗緊咩啊？
如果你俾人哋拉咗，欣欣同何必點啊？我寧願我坐監，我都唔希望佢哋大個咗之後唔識得分咩係啱咩係錯㗎。你阿公話俾我知，你阿爸阿媽就係因為為咗要幫佢哋先會死㗎。你而家咁做，佢哋會點諗啊？我淨係知佢哋俾人哋殺死啊！我知你俾人哋殺死啊！係啊，去跑去！如果你唔係送一個細路女去死係啱嘅話，你就去。So， 我哋可以讓佢冇啊？你以為佢真係貓啊？坐低。我諗咗成晚㗎啦，佢可以留低嘅，但係呢個8/3之前佢一定要走㗎啦。如果唔係 inspection day 俾人哋發現佢，我哋就慘㗎啦。你都見到張相㗎啦，佢都唔係住呢度嘅。佢可以病其他地方噶嘛？我哋可以俾嘢佢食嘅，但係你哋唔准同佢一齊食，唔好同佢講嘢，唔好問佢叫咩名。點解嘅？係咯，話唔得就唔得啦，除非你上把同滅鎖監，明唔明啊？嚟啦嚟啦！啊，咩事啊？我哋係嚟幫自衛隊募捐㗎。哦，OK，等我一陣啊。可唔可以入嚟啊？喂，佢哋請我入去啊！快啲啦！夠唔夠啊？你係咪何欣？我係美雲，美芳嘅家姐。美雲姐，你剪咗頭髮之後，我都唔認得你啦。美芳你點啊？你哋搬走之後，我哋都好耐冇見面啦。你哋記唔記得美芳啊？佢嚟過我哋屋企幾次㗎？哦，係咪嗰個戴眼鏡好乖嗰個啊？你妹而家點啊9月7嘅時候佢死咗，俾嗰啲人殺死嘅。我唔可以留太耐。其實我係嚟同你哋講，除非你俾佢哋好多鐳，如果唔係，佢哋係唔會俾藥你哋㗎。係咪呢個？我喺佢哋嘅 store room 揾到嘅。哦，係呢隻啊。咁下次我會帶多啲。Thank you。我走先。女人，你俾佢哋 ringgit 就得㗎啦。你俾得越多，佢哋會越貪心嘅。幾多？跳啦！你入去咁耐，得咁少啊？佢做咩喊啊？佢掛住屋企啫嘛，走啊！你自己同大佬交代，點解咁少啊？Halo. Oatmeal ini untuk adik. Adik mesti lapar kan?
Aunty letak sini dulu lah. Nanti turun makan ya. Jangan takut, tak ada orang sini. Lagi, baju ini, baju anak aunty. Mungkin besar sikit tapi bersih. Tak sini ya. Sekarang aunty nak keluar. Nanti baru balik masa tengah hari ya.唔好入去搞啊！佢有人唔敢落嚟啊！你喺邊啊？唔講得。阿爸咧？你見到佢話我唔知去咗邊啊？但係爸一直會一路問嘅。你話俾佢知，我見 boyfriend 啦。嚇？做咩反啊？有咩好驚㗎？哇！我哋可以養佢啊？唔係啊，攞嚟嚇個馬拉妹㗎。點解佢俾咬死點啊？係咬死佢就好。講笑嘅，成日冇毒又唔識咬人嘅。以前我喺阿爺屋企啊，成日攞嚟搞嘅。你咧？哦，唔係。Keluar. Keluar. Kalau tak, letak ular racun ni dekat dalam, eh? Ini nak cakap kosong, eh? Weh! 以為你送俾佢嘅寵物啊！唔准笑，咩咁好笑啊？咪住先，你唔喺度，佢喺邊啊你話係見 boyfriend 喎。 ？Boyfriend。記住，唔好同佢講嘢啊！我驚，呢個俾你嘅。爸同你講咩啊？出嚟啊！佢有咩事啊？我嚟 interview 㗎。你嚟申請揸攞呢？有問題啊？哦，冇，而家我哋司機都係女嘅，陣間我嗌你啊。你喺度做咩啊？放手啊！跟我翻去啊！冇讓我唔知你喺度搞咩啊！我諗過㗎啦，如果個女仔離開我哋屋企嘅話，死梗㗎。唯一嘅辦法就係將佢送去另一邊。你諗緊咩啊？你要偷運女過去啊？你估怕企咩？攞呢點都唔識揸啊！唔識咪學啦。你可以入去啦。哦，佢冇禮身㗎，佢唔識揸攞呢㗎。我識揸，我有禮身。你畢業之後有去過火車冇啊？有啊，
誒，我醒起啦，你嚟過我哋大灣演講嘅嗰陣時，你叫我哋喺 referendum 度投贊成票噶嘛？我都唔知點解，我嘅咁多手，好揀唔揀揀呢個最醜樣嘅掛上去。點會咧？係啊，你嗰陣時同我哋講，佢哋係我哋嘅敵人嚟嘅喎，點解你仲走賣啲家具俾佢哋嘅？哦 ，Vincent 同你講咗係嘛？咁咪可以話為咯。Mr. Wong，我係希望你投我哋嘅贊成票，係咪啊？